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蕉哥哥嘅頻道。今日香蕉哥哥繼續帶大家行下荃灣街街，去一啲網紅店鋪。咁我哋依家希望大家可以喺呢條片開之前俾 like、subscribe。睇完片記得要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啊！我哋仲差少少就可以去到500個訂閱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我哋依家就去荃灣行街街啦，Let's go！喺度啊，呢幾個月就俾啦，有同埋票啊，早幾日你再幾條俾他？有啦。佢咁樣嘅，佢唔係佢咁樣嘅，我同埋識一再話我嘅我問佢點做喺度啦，你再問下你有冇睇咗嗰啲嘢有就係咁呢度有個朱古力研究所嘅嘢。你成乜乜乜啊？即係反為話稍微呢度開咗一間新嘅眼鏡鋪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 Lina Mall 2呢度，今日少人喎，依家4點幾。咁呢度有間蜜雪冰城喎，啲嘢飲幾平，大家會唔會買嚟飲？这里这个司机还让他扯一下屁股，妈的鸡粪味儿了，有杀力姿势。你这个吃多了之后还会好吃吗？450，昨天交4点啊，然后我一个。咁呢度開咗一間新嘅咖啡鋪頭，呢個叫咩啊 ？Cottage Coffee。
正常啊，因為你個頭咧，咁咧，我哋已經去到尾啦。我哋依家應該要去灣景廣場啦。我哋去伊樂嗰邊喎。打到而家入唔到啊！好嘅。你佢啦，算啦，唔影響結開有。呢度伊朗變咗呢個 Glam Beauty 啦，好靜喎咁樣依家，因為平日多翻少少人嘅呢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睇一啲網紅買衫嘅地方啊，到底依家呢個時間生意會係點咧？Sorry。我哋已經到荃灣廣場，咁睇睇呢度先啦。有個 cafe，但係今日就真係比較少人啊。咁啊，已經嚟到呢個荃灣廣場啦。咁樣攬都抵嘅，而家我有好多都係咁樣嘅啦，你哋即係一次咁呢度有個臨時 market 喎，pop up store，咁係擺啲 Samuel 嘅嘢啦。咁大家見到今日呢個場就真係比較少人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睇睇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巷都真係比較靜喎。啊！我哋第一間呢間 cake 咧就係葉小姐有去買嘅，入面冇人咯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條巷係真係好靜嘅。
咁大家頭先都見到嗰個 Como 亦都係繼續行烏蠅嘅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，我哋去返荃灣公園嗰邊啦。係啊，嗰啲嘴叫咧，咁呢度就係如心廣場。去睇咁我哋而家就去到全新天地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翻返魚心嗰度，係啦。呢度就霸王茶記咯。咁呢度都有幾間霸王茶記嘅喎。呢度一間啦，咁魚心嗰度一間啦，應該兩間喎呢度。
仲有冇？呢間買衫咧就多人喎，因為河馬冇買過嘛，所以今日個就多人。咁但係大家見到㗎啦，頭先嗰兩間咧就係真係完全係拍烏蠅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翻嚟我哋今日嘅起點。咁今日嘅呢一條荃灣行街街嘅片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啦。